大家好，我係 Lucky Star， 今日同大家開心分享嘅係中式嘅海鮮放題。喺5月16號咧，我哋就提早慶祝端午節。唔知大家有冇習慣係會慶祝端午節嘅呢？喺呢度恭祝大家端午節安康。等陣先，端午節快樂！呢間酒店嘅中菜廳一向咧就係見佢多數係做點心放題，咁但係點心放題我興趣就不大。今次咧想慶祝端午節，就咁啱見到佢係做海鮮放題，就係有快閃價添。講緊嘅咧就係海雲天喺九龍嘅海逸君綽酒店2樓。去海雲天咧，我就係乘坐港鐵黃埔站 D2 出口，就見到九龍海逸君綽酒店嘅標誌。跟住 D 出口咧就係揾 D2 德安街，一上去咧轉右手邊，一直行靠右手邊咁行，跟住見到呢啲玻璃幕牆嘅大廈咧，已經係到咗酒店嘅範圍啦。過對面馬路係見到的士站呢個位置，直行入去咧就係酒店。入到去酒店大堂咧，好光猛，好舒服，因為係全海景啊！喺呢度直行入去，咁我哋去坐電梯。電梯咧，我哋按2字就係海雲天啦。哇！原來一出到去咧係有古色古香嘅佈置啊，同埋裏邊係好大噶。我就同我屋企人講笑啦，請入嚟我個大廳嗰度坐啦，各位。原來呢個咧可以喺度等人集合都幾好喎，好舒服噶喎。原來下邊地下嘅樓梯都可以行到上嚟噶。呢度就係海雲天嘅入口啦。去洗手間都好方便啊！左手邊呢個就係洗手間。我再行翻前去睇下，欣賞下裏邊擺放嗰啲古董啊，好多裝飾啊！跟住呢度行返出去咧，就係搭 lift 嘅位置啦。喺 KKday 嗰度咧，見到2小時嘅係海鮮放題，188蚊喎，呢個價錢太吸引啦！咁佢嘅時段咧就係上晝嘅11點至到下晝嘅2點，晚上咧就係6點至到8點，咁係以入座計算係食120分鐘嘅，咁但係現場咧就要另外收翻茶芥同埋正價嘅加1服務費。當日現場係要再收我哋289蚊，咁我哋5個人除開，即係每人係57個8，咁加埋 KKday 嘅188蚊，即係話咧每人係245個8。我哋係訂咗12點鐘嘅，嗰日咧俾呢張台我哋啊，好好啊，向海景啊。不過咧我姐姐佢哋怕熱，所以我哋冇坐到呢張啦。就坐返去後邊入一啲，呢個海景一望咧係好舒服嘅。呢2個係冇嘢嘅。嗱，餐廳嘅環境咧就係咁樣嘅，唔係好大嘅啫，但係有海景。喺出邊咧就有少少嘢食拎嘅。呢啲係一啲醬料啊，有蒜蓉啦、豆瓣醬同埋有啲醋類嘅嘢，同埋有啲葱。豆瓣醬同蒜蓉都好食，個豆瓣醬好靚，呢啲係蒜蓉。呢個咧係紅豆沙，呢個紅豆沙咧唔會太甜，又唔會太稀，又唔會太澀，所以我哋都嗰日飲咗幾多碗啦。
呢個老火湯咧就麻麻地啦，但係我姐姐佢哋又話都 OK 啦，但我又飲唔出佢係咩湯，冇料嘅。雖然睇到佢出煙啫喎，但係拎到埋去飲咧係唔夠熱嘅喎，即係如果我熱少少咧，應該可能會好啲。佢呢度咧嗰啲玻璃酒杯幾好啊，好厚實同埋有花嘅。原來呢度仲有嘢飲啊，有可樂同埋係雪碧。咁佢嗰度寫住咧 KKday 咧就係可以飲白酒，其實我覺得應該係咪個個都可以飲白酒嘅咧？同埋有生力啤。呢支白酒咧係之前人哋已經飲咗半支嘅啦，我哋貪得意拎入嚟都飲少少慶祝啦。其實我哋都唔係好識飲嘅，不過我朋友話呢啲白酒都唔係幾靚，我哋又冇研究佢係來自邊個國家嘅喎。呢個紅豆沙就唔錯啦，又夠熱，好飲。食物咧係用手機掃碼落單。而家咧大家睇到嘅資料咧，我係俾大家參考下嘅。咁食物嘅款式咧，我哋大家覺得中規中矩咯，就唔算係好多款式嘅。咁如果你食蒸鮑魚，你係想食幾多件，咁你就點幾多件。咁有啲咧就一份份嘅。呢度上菜嘅速度咧係好快嘅，唔使擔心話漏單嗰啲都冇。咁都唔錯嘅。呢份蝦咧我就點咗5人份量嘅，都好大碟㗎。咁呢個豉油雞咧我就係點咗3人份量。炸多春魚咁我就點咗5條嘅呢度。呢份係麻辣小龍蝦，我就點咗4人份量。跟住咧就係蒸鮑魚，蒜蓉粉絲蒸鮑魚，我就點咗5件。跟住有時菜，我就係點5人份量嘅。呢個蒸鮑魚咧就係啲蒜蓉粉絲味道都唔錯，咁入口咧就唔會韌。大家都覺得個口感幾好，但係鮑魚味咧就係冇乜嘅。呢個鮑魚咧，大家覺得最緊要佢唔好韌，咁係入口咧都幾容易咬，咁都算係可以嘅。呢個多春魚咧係炸得好鬆化，怪唔得知佢哋食個個都話好食啊，好食啊！我哋叫咗一壺菊花同埋一壺普洱，菊花味道都唔錯。蟹腳到啦，呢度係5人份量，咁佢會拎埋啲鉸剪埋嚟嘅。呢款係黑椒牛柳粒，朋友話牛肉嘅味道都唔錯。松葉蟹腳咧都幾有肉，個肉質都唔錯，咁係有少少鹹味，但係又唔會係太鹹。點心有幾款，呢個係燒賣、鮮蝦菜苗餃。呢度嘅點心唔講得話係好好食，咁但係我哋覺得都係可以嘅，同埋咧佢係上菜速度又快啦，啲嘢又夠熱。同埋佢服務員咧收碟咧都係收得好快嘅，佢見到你隻碟污糟咗咧，咁佢都好快嚟幫你換咯。哇！呢款好耐冇食過啦，係豉油皇炒鵝腸啊！好彩我哋幾個都食嘅啫，但係我有個朋友唔食，大家食唔食嘅咧？我哋叫咗2次啊，佢又幾好食喎，又唔韌，又幾肥美喎。而家咧就係蒸珍寶蠔出場，
呢個珍寶蠔都脹卜卜嘅，有幾隻脹卜卜。我哋叫咗5隻，原來我有個姐姐係唔食嘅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其實5個人都係叫咗1次蠔嘅啫。呢啲熟蠔咧，最緊要唔好腥咯，咁佢呢個都唔腥嘅，咁我哋就用佢啲蒜蓉啊同埋豆瓣醬咁食咯。反而新鮮嘅即開生蠔咧，我就可以食到10隻8隻。呢啲熟蠔咧，我就反而唔係食好多。如果炸生蠔，我都會食得多1-2隻。我哋都係叫咗1次啫。我諗如果鍾意食蠔嘅人咧，都會滿足。但係佢唔腥，但係好似冇乜蠔味喎，又覺得。但係幾大隻嘅都。又有點心嚟啦，呢款係馬拉糕，但係佢呢隻馬拉糕咧係同平時我哋飲茶嗰隻係好唔一樣。佢呢隻咧係帶少少啲椰汁味，普普通通啦，我就覺得。呢款咧都係綠色皮，係潮州粉果，個味道都可以嘅。呢款炸鮮奶咧，佢嚟到係熱辣辣嘅。我哋總共叫咗2次啊。我姐姐咧同埋我朋友都覺得好好味，我就覺得一般。呢款係川味麻辣雞，大家覺得佢嘅味道都唔錯，都唔會好辣嘅。炆伊麵咧，我哋叫咗1份啫，細細份。佢嘅味道好濃啊，可以淡返少少就好啦，口感都唔錯嘅。呢份係粟米斑塊，我叫咗2人份量。覺得佢完全唔係想像中嗰種粟米斑塊，好似食早餐嗰份魚柳咁啊！我哋都食剩咗啊，覺得麻麻地。試咗2隻豉油黃雞中翼都唔錯。如果鍾意食蝦嘅人咧，嗰日應該幾滿足。嗰啲蝦咧有啲甜味，同埋係幾爽口嘅。小龍蝦其實係忍唔住食啊，好似話冇乜益㗎嘛，嗬。咁就係少少辣味，係辣味小龍蝦嚟嘅。但係佢嗰度咧，手機係寫野味小龍蝦啫。食物落單折數嘅時間咧，就以你2個鐘為標準。咁跟住咧，就喺半個鐘之前就會截你單嘅，即係話你喺手機嗰度就唔會再落到單㗎啦。除咗呢個牛鬆飯我哋係冇叫之外咧，其他嘅我哋全部都叫齊咗啦，就係咁多款。大致上咧，我哋就覺得都滿意嘅，因為我哋係愛嚟慶祝啦，咁就坐下傾下偈，咁又坐得幾舒服，同埋咧佢哋係唔會話準時就叫你走咁樣咯，咁佢冇趕你嘅都。但係咧呢度有個敗筆之處咧，就係接待處嗰位小姐。佢係離遠咧，應該已經係見到我行緊埋去嘅，但係佢係唔會招呼咯。佢係就咁望住個手機。其實而家望手機唔一定係做私人嘢嘅，可能係公司嘅嘢都未定。但係咧，佢係瞄到我㗎啦。佢係直至到我要行到埋去面前，跟住咧，我同佢講話，我係約咗12點鐘嘅。佢話你手機幾號電話？咁我講俾佢知，俾個曲我數。佢直情係一句一句人齊未？咁我齊咗，跟住咧入到嚟，佢有佢向前行，跟住一路向前行就同我講現場收+1茶芥，係望住前邊講，唔係向住我講。佢有佢行，佢有佢講，咁樣嘅服務態度真係影響公司嘅形象。5星級酒店嚟嘅喎。就係有呢一類人，就影響咗我哋香港人嘅形象。點解有啲人話要去北上啦？如果唔搭 lift 咧，可以喺呢條樓梯嗰度行落去地下。我覺得呢條樓梯幾靚啊！嗰個雲石嘅菠蘿喺地下嗰度幾靚啊！
嗰日咧一定係結婚嘅好日子啊！見到喺呢度有好多對新人啊，起碼有4對。中意呢間酒店咧，就係可以食完之後喺出邊嘅海濱長廊散步，有好好風景啊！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分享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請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。Have a nice day！